嚟到一條魚嘅講學，我係 AD，呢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關於修行上邊嘅小知識，俾大家知道各方面嘅嘢，咁等大家咧就喺修行路上咧唔會被被騙或者誤入歧途咯。武術咧係包括山醫卜命相，咁今日咧係關於卜嘅最後一集啦。咁其實咧卜咧唔容易學嘅，不過卜咧基本上就係咧武術裏邊嘅基礎中嘅基礎，所以我哋而家由最簡單到最難嘅開始介紹下唔同嘅卜卦佢哋嘅屬性啦。塔羅牌咧，其實相比其他嘅方式咧，佢真係算係咧老少咸宜噶啦，即係佢真係相對溫和，係方便大家入門。不過塔羅牌最主要俾你嘅就係建議咯。所以塔羅牌嘅話係你可能係喺你轉新工啊，或者喺一啲好困惑嘅想實行之前咧，去問塔羅牌係一個唔錯嘅做法嚟嘅。咁另外塔羅牌嘅時限相對嚟講係較短啦。咁不過就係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塔羅主要係想俾意見你。如果係一啲唔好嘅嘢，希望你透過自己嘅努力啊，或者透過建議啊修正，或者將個問題減到最細。咁所以佢的確係有可能因為你嘅行動咧而有一啲變化，所以你咧就有機會覺得佢唔準，實質上並唔係，因為佢係一個專注俾意見你嘅工具咯。咁測字咧，相信就係中國嗰邊先會流行噶啦。畢竟會用測字嘅人咧唔算多，雖然都唔算少。我覺得測字本身佢係一個睇你究竟近排嘅吉凶啦。同埋最主要，其實測字係某程度嚟講，字都係相嘅一種，可以反映到人自己嘅特質同埋性格嘅。所以我覺得測字咧，其實咧係你學完占卜測字咧，其實某程度嚟講咧，你越學得越好咧，就喺上嗰方面咧，係點嗰個 skill 咧，應該係點得越多嘅。咁之後咧，就係相信大家都比較唔陌生嘅靈媒啦。呢個係無論係東方啦、西方啦、東南亞唔同嘅地方啦，其實都有靈媒呢樣嘢存在。佢通常都係附身啦、上身啦，又問一啲事嘅。呢樣嘢咧，佢相對比其他卜卦嚟講咧，其實佢有即係靈媒咧有一定嘅危險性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佢亦好需要靈媒有個辨識度。咁所以佢嗰個感應力其實係要修行得翻嚟嘅。但係咧呢樣嘢咧就係佢喺問地府啊，關於地獄嗰啲嘢咧係特別靈嘅。所以如果你係受某方面嘅困擾咧，特別係嗰方面咧，其實你問靈媒咧攞到嘅答案咧通常係最準確嘅。同埋佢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可以幫你即下服啦，因為而家嗰個信仰開始式微咧，咁所以某程度嚟講，你透過靈媒可能會幫到你已經過咗世嘅親人啊，或者係跟你有關嘅人咯。咁樣咧問克咧就係我哋俗稱講嘅問米啦。咁問米有啲咩好處就係其實佢係透過一個短期開眼，咁令到你可以問到關於下邊嘅事嘅。咁同時咧可以比較用客觀嘅方式去給予問卜者嗰一啲意見。咁問卜者咧可以幫到自己，同時可以幫到下邊嘅人。所以某程度嚟講咧，問克咧係一個好唔錯嘅方式嚟嘅。咁接落嚟就占星式啦。咁占星式咧，其實佢某程度嚟講係學占星命理嘅一個 first step 啦，比較好嘅入門方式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其實佢都係同塔羅牌一樣啦，你主要俾意見嚟嘅，同埋係時限性咧係比較短嘅，佢分分鐘仲短過塔羅牌添。咁所以咧，占星式咧某程度嚟講，我係比較 prefer 啲咧想學一啲占星命理嗰個嘢，但係咧唔代表占星式咧占卜唔準嘅，只不過佢需要你嘅技術要到家咯。之後你哋就係雷諾曼啦。咁你睇得出咧，雷諾曼咧相比前面咧已經再高一個 grade， 已經去到4星嘅，所以佢其實個難嘅程度係真係難啲嘅，係啦。咁佢喺問嗰個 Q&A， 即係得到答案，佢主打係俾答案你啦，同埋佢嘅時效性係比較長嘅。咁點樣去 Q&A 會準啲？最緊要係雷諾曼，其實某程度嚟講，佢上邊係有數字嘅
喺度，咁所以其實佢會幫到解卜者嗰個即係占卜師啦，佢可以用一個更加多嘅角度去將嗰個答案更加精準咁講出嚟咯。接落嚟就係盧恩符文，盧恩符文佢因為佢嘅意象比較簡單啲，所以佢嘅意思亦比較普遍係簡潔同埋貼近以前古代人嘅生活，所以其實佢唔係唔準，但係同埋好貼地，但係就我覺得因為本來佢比較適合西方嘅白巫師之類嗰啲去運用啦，所以某程度嚟講，佢哋對感應力係都需求嘅。你有感應力嘅話，你喺盧恩符文嗰度運用到咧，就會如魚得水咯。同埋佢嘅時間性都相對嚟講 OK 長啲嘅，係啦。咁比較難嘅自然就係中國嘅卜卦啦，包括易經啊、奇門遁甲啊、六爻啊、梅花易數啊等等啊，係啦。所以就擺咗喺呢度。咁佢咧其實係都係俾個答案你啦。中間你話冇過程咧，唔係，不過佢呢個唔係佢主要嘅想講嘅嘢。同埋最緊要就係佢係可以卜終身卦嘅，即係話佢一個占卜其實做到接近命理嘅嘢。咁當然你問係咪同命理一模一樣，自然一樣啦。佢會再簡單啲、簡潔啲去做一個概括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中國卜卦嘅神奇之處咯。然後就係地占術啦。地占術咧，我識人咧，因為佢係都識嘅，但係佢都冇塔羅同埋兩萬咁厲害啦。咁佢有講過地占術係非常之準確，其實同易經嘅準確程度係無異咯。咁但係問題佢真係好難學，因為我試過上堂，然後我睇唔明。咁所以咧呢方面我只能夠暫時都係我知道佢好好，但係我未有辦法去掌握呢個技術。咁佢喺問卦即係問嗰個答案咧都問得好好嘅，但係佢最強嘅就係佢嗰個時間性會好準，因為佢係有計算可能係喺個地面占卜啦，你攞乜屎啊、攞剛果啊、攞殼啊之類，或者石頭啊咁樣去占卜，其實佢都係計數嘅，所以某程度嚟講佢都係術數嘅一種。最後就係問香啦，咁問香咧佢神嘅程度咧同沖下先接近啦，咁當然都要睇先啱嘅厲害程度啦，但係真係要準咧，真係準到不得了嘅，係啦。咁但係咧佢呢一個係有地區性，佢真係唔係度地方都問到香，因為問香基本上佢都係問天地神將啦，問土地公啦，問地府一啲比較厲害嘅官職嗰啲人啦，咁所以其實上下咧佢都有方法問到咧個狀況嘅。咁喺攞到嘅答案度咧，佢係攞得最準啦，因為基本上係啦，但係就佢應該係最睇你有冇福報，佢收費應該都係好睇嗰個人嘅同師傅嘅，係啦。問香好不幸，就算香港你識呢門技術，你都未必可以做得到。我真係好想有機會去東北嗰邊嘗試下。介紹咗咁多卜術，唔知大家對邊樣嘢最有興趣，同埋覺得邊樣嘢係最適合自己嘅咧？當然啦，都要量力而為嘅。好似我咁之前就係覺得地占好似好勁啊，嗰個人話厲害到好似同易經一樣，咁我即刻跑喺度睇下啲人講免費課，跟住我一個都聽唔明咯，係啦，所以就係揀呢個興趣嘅開始先啦，或者最簡單嘅開始先啦。咁下一節咧就開始講明啦，咁呢個都係我比較擅長嘅領域嚟嘅，咁之後就傾啦，拜拜。